大家好啊，我係黃天南師傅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嘅風水佈局嘅方法，佢就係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啊。咁我哋喺上兩個視頻嗰度咧，我哋就同呢個家宅咧就佈咗一個嘅連城訣，嗰個目的咧就係走去吸納呢一個白運有個旺氣。但係由於白運咧就喺1年半之後咧，佢就會完咗㗎啦，九運就開始。咁所以呢個白運佈嘅局咧就要攞走嘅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吸入咗呢個白運嘅衰氣入嚟嘅嚇，即係喺九運嘅時候。咁我上一個視頻咧，我就介紹用呢一個嘅收山出煞去佈局嚇，就用呢個收山出煞嘅方法去佈局。咁就發現咧，出煞嗰度咧就冇乜問題嘅嚇，即係呢度出煞嗰度冇乜問題，但係收山嗰度咧就有啲問題嘅嚇。咁所以呢個方法又唔係好得啦嚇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試圖睇下用呢個嘅用今日個方法咧，睇下呢個嘅即係用呢個北斗七星去打劫呢個方法咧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得到呢間嘅家宅嗰度再佈局啊。咁咩叫北斗七星打劫咧？就根據呢個楊雲松喺《天玉經》嗰度講咧，識得父母三般卦，便至真神路。北斗七星去打劫，離宮要相合。咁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呢個父母三般卦咧，其實就係講1、4、7、2、5、8、3、6、9啊，咩嚟嘅咧？就係1運、4運、7運啊，呢三個運就係表示上元、中元、下元。2、5、8就2運、5運、8運，亦都係上元、中元、下元。3運、6運、9運，亦都係上元、中元、下元。只要你掌握到呢個1、4、7運、2、5、8運、3、6、9運嘅話咧，你將呢個氣打通嘅話咧，咁你咧就係真神路嚟㗎啦啊！咁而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咧，就係應用呢個父母三般卦去打通上中下三元呢個嘅氣嘅啊！咁但係個條件咧就係離宮嗰度咧就要有一個合成嘅現象。咁佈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咧係有咩條件嘅咧嚇？咁其實有幾個條件嘅。第一咧就首先嗰個家宅嗰個開咗個星盤之後咧，佢係一個雙星倒向嘅格局。第二咧，佢個山星向星咧就唔能夠反壬伏壬。第三咧就係咧，我哋要運用呢個凌神正神呢個概念咧，用呢個收山出煞咧就幫佢佈局。第四咧就係打劫嗰三方咧就一定要有門同埋窗，有個氣口喺度。咁樣如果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咧，就分有呢個真打劫同埋假打劫嘅啊。咁譬如而家呢個例子裏面咧啊。呢個例子裏面咧，我哋就睇到呢個係坐西就向右，坐右向卯啊，即係坐西向東即係呢度坐西就向東，坐西向東，咁佢就雙星倒向啦，呢個兩個九嘅雙星倒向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就話呢一個嘅呢個係一個離宮打劫，我哋話呢個3、6、9，即係呢個離呢個震卦，呢個離卦。同埋呢個乾卦咧，你見到咧，佢係有個父母三般卦喺度嘅。點睇咧？就係咧，我哋話嗱，如果睇向星呢度係一個3字咧，呢度一個6咧，呢度一個9咧。如果睇山星咧，呢度一個3啦，呢度一個6咧，呢度一個9咧，係嘛？咁如果你睇運星咧，呢度一個1啦，呢度一個4，一個7咧。所以你能夠將呢三個宮位，即係將呢個離宮、乾宮同埋呢個震卦、呢個震宮。呢三個打通去嘅話咧，咁你就能夠得到呢個父母三般卦咧，咁你呢個就可以就係非常之吉運嘅嚇，因為你能夠打通上中下三元嘅氣咧，咁你呢個吉氣咧就能夠延長好長嘅時間，而且佢個效用咧係非常之觸發嘅嚇。嗱，咁我哋點樣用呢個嘅收山出煞同佢佈局咧？就係咁做嘅嚇。咁嗱，你首先呢個雙星倒向啦，呢個係九運盤嚟㗎嚇。雙星倒向呢度咧，就呢度一定要開陽啦，係咪？呢度見水咧，水外邊就再見山啦，咁符合呢兩個雙星倒向呢度咧。咁雙星呢個凌晨咧，就係呢一個嘅呢個一呢個字啦。一九運嘅凌晨就係1啦，正神就係9啦。咁呢個一嘅山星，我哋唔可以俾佢上山嘅，我哋要俾佢出煞，呢度要出煞呢度要開陽。另外呢個一嘅呢個向星咧，我哋就唔可以俾佢出去，呢度咧就所以要收山你要屏蔽佢
咁另外有一種咧，就除咗真打劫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叫假打劫嘅嚇。譬如呢一個例子裏面咧，就坐五向右，即係坐南向北咧嚇。咁嗱，呢一個亦都係一個雙星導向嘅格局嚇。咁你就睇到1、4、7呢三個宮位，即係坎宮咧、巽宮咧同埋對宮咧。嗱，你睇到呢個3、6、9咧，係嘛？另外呢個3、6、9咧。另外呢個2、5、8咧，即係呢三個宮位，呢個坎宮、巽宮同埋對宮咧，佢都係有父母三般卦嗰個格局喺度嘅。咁我哋只要打通呢三個宮位嘅話咧，咁你就能夠得到父母三般卦呢啲咁嘅吉氣，即係上中下三年嘅吉氣都可以攞到翻嚟啦，即係可以打劫到翻嚟嘅嚇。咁樣點樣去做咧？就係咧嗱，就首先呢度雙星導向呢個地方咧，一定呢度見到水啦，水外邊見到山啦嚇。咁另外佢嗰個凌晨呢個向星1嗰度咧，我哋就唔可以俾佢出去，呢度要收山。另外呢個1呢個山星嗰度咧，我哋又唔可以俾佢上山，我哋又要出煞，呢度就要開陽嚇。嗱，咁我哋話喺呢個嘅九運裏面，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多嘅嚇。咁呢度咧就有4個咧，其實唔知咧，應該有個漏咗去啊，應該有5個嚇。咁就順山乾向咧，即係坐東南向西北啦嚇。呢個自山亥向都係坐東南向西北咧。呢個就係有山卯向咧，就坐西向東咧，就剛才嗰個咧啊。呢個新山月向亦都係坐西向東咧。呢個就真打劫啊。咁另外假打劫嗰度咧，就係呢個就係甲山艮向咧，即係坐東向西咧啊。呢個就午山子向，即係坐南向北咧。呢個丁山癸向亦都係坐南向北啦。呢個戌山辰向咧就坐西北向東南啦啊。咁我哋話呢個假打劫嗰個力量咧就係比較細一啲嘅嚇。咁就係剛才咧嗱，我哋亦都睇翻剛才嗰度咧就漏咗冇講啦啊。咁我哋話啦，除咗呢三個宮位啊，呢個係3、6、9呢三個宮位係有個嘅父母三般卦之外咧，咁佢中宮咧亦都有個合成嘅現象嘅嚇。咁你見到呢個4、9咧係一個合成嘅現象咧啊。另外呢個2、7亦都係一個合成咧，呢個2、7係一個合成咧。咁呢個7、3係一個合實咧。咁所以咧你見到佢呢個嘅呢個中宮離卦同埋坎卦嗰度咧，佢係一個合成嘅現象嚇，咁先符合嗰個父母呢個七星打劫局嘅嚇。咁另外假打劫嗰度亦都係嘅嚇。你見到呢度係4、9咧，呢度係4、9咧。咁但係你見到佢合成嘅現象比較少嘅，所以喺假打劫嚟講咧，佢嗰個力量咧比真打劫嚟講咧就係細好多嘅嚇。嗱，咁我哋講翻呢一個嘅家宅啦嚇。咁呢個家宅我哋能唔能夠報一個嘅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咧嚇？咁我哋就睇睇佢個盤啦，係嘛？咁嗱，佢係一個坐丙向任，即係向住呢度嘅嚇。坐丙就向任，咁你見到係一個雙星導向嘅格局啊，雙星導向嘅格局。咁咧，如果你睇1、4、7咧，即係呢個坎宮啦、巽宮啦，同埋呢個對宮咧，嗱，你睇見呢個係2咧，呢個5啦，呢個係8啦，係嘛？咁你如果睇見呢個2啦，呢個5啦，呢個8啦，而呢個1啦、4啦、7啦，即係呢三個宮位咧，對宮、巽宮同埋呢個對宮、巽宮同埋坎宮咧，呢三個宮位咧，佢係符合父母三般卦嗰個現象。咁如果你能夠打通佢嘅話咧，咁你就能夠攞到上中下三年嘅氣嘅。咁你亦都睇到中間咧，呢度係9、4合成咧，呢個3、8合成咧，呢個3、8合成咧嚇。咁呢個係一個假打劫，因為呢個係坎宮打劫嚇。咁但係另一個條件咧，就係我哋話呢三個宮位咧，呢個坎宮、巽宮、對宮呢三個宮位咧，其實都係要有呢個氣口喺度嘅，有門或者窗嘅氣口嚇。嗱，咁我哋如果就係實際情況咧，就喺呢度咧就要開陽啦，呢度開陽啊，呢度外邊見到水，再見到山啦，啊，咁跟住呢度咧亦都係要開陽啦，啊，呢度要出煞啦，咁呢度咧就係如果用呢度咧就係要屏蔽佢，就要見到呢個收山嘅嚇，咁所以我哋就喺呢度情況咧，我哋就發現有一個問題出嚟嘅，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如果我哋用收山出煞嘅話咧，呢度咧就係出煞，呢度出煞，呢度收山。咁但係剛才我哋講咧，喺坎宮、巽宮同埋對宮咧，你七星打劫嘅話咧，你一定要呢三個宮位都係要有氣口嘅，
咁而家有氣口嘅話，呢度有氣口，但係呢度又要收山嘅話咧，咁似乎咧就係一個矛盾嘅現象嚟嘅嚇。咁所以咧喺呢個家宅裏面咧，要報一個七星打劫局嘅話咧，其實佢個效用咧就係有問題嘅嚇，就未必即係 work 嘅嚇，未必得嘅。咁所以用呢個假打劫呢個七星打劫局嘅話咧，就似乎都唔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要諗另一個佈局嘅方法咧，就再幫佢睇下點樣去報呢個九運嘅，即係由呢個八運點樣轉入九運嗰度佈局啦嚇。咁如果大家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咧，同埋點樣睇下一期點樣去佈局嘅話咧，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啦，同埋呢個隔離個鐘仔啦。如果喜歡就撳個 like 啦，同埋 share 俾朋友啦嚇。咁多謝大家。